呢間店咧，我成日都會叫外賣，因為平時排隊嘅人實在係太多啦。今日時間尚早，而且我係中午嚟嘅，所以終於可以食堂食啦！真好彩而家冇咩人。佢呢度啲零食咧，全部都係嗰啲懷舊小零食嚟嘅，你攞一張券係可以換一份。呢度有洗手液嘅，好 sweet 啊！我已經點好咗我一陣要食嘅嘢，啱上嚟咧佢送咗碗糖水俾我，但係點解外賣係冇糖水嘅咧？平時咧都係叫呢個140幾蚊嘅套餐，兩三份應該都係夠食㗎。呢個就係套餐入邊嘅媽子靚湯，冇落啲咩調料嘅，霸王花味好重。我阿媽係慣落比較重手嘅鹽，碗湯咧係好飲嘅，但係唔夠我阿媽煲得好飲。苦瓜牛肉咧係一個好家常嘅菜嚟嘅，但係你想整得好係唔容易嘅。佢啲豆豉味好濃啊，而且個芡汁打得好好，同埋啲鑊氣都好足嘅。我至愛嘅五柳炸蛋，五柳嘅份量係好足嘅，而且啲汁咧酸酸味味好開胃，加埋啲蛋係炸得好鬆化嘅，就係我細個嗰陣時阿爺帶我去街邊食嗰種感覺，太開胃啦！飯都食多兩碗。呢個係鹹魚魷魚肉餅，其實喺屋企又比較少食到，因為阿媽做嘅係紅菜肉餅多啲。肉餅上邊咧有嚿鹹魚嘅，同啲肉一齊蒸，鹹魚嘅味道係已經滲咗落個肉餅上邊，而且佢加咗啲薑絲去劈聲，仲有啲魷魚啊、冬菇啊、馬蹄一齊嚼，個口感好豐富。你哋嚟嗰陣時都要早啲啊，如果唔係就要等位啦。先。